開波咯！你上次睇翻啲片啊？夾唔少咯，咪睇啲特別啲嘅呢你唔睇你自己講嘢嗰啲啊？第三節你都講好多喎。係嘛？係啊，先睇翻。你自己講。出唔出得街？你睇下先。出唔出得街？出得街咩？出唔出得街？粗口出得街㗎。粗口啫。冇，你上次 X 阿星都好大聲㗎。哦，呢啲節目效果啫。係咯。節目效果。所以你應該繼續旁白。可以啊。我聽日有星期日有錄個星期日。係嘛？我嚟。你嚟。休息。你攰啊？今晚分超。分超得唔得啊？有冇貼士啊？有俾你。好啊。會咩動作嚟啊？呢個喂，好似怪怪地喎。我睇唔到，我睇唔到。個臨尾嗰下話傾緊偈。其實我係咁樣，佢喺呢度嘛，我喺呢度嘛。咁大家其實五波嘅，佢唔夠我快，我都夠我波喺邊。但係佢正向用左邊膊頭撞低我。但係佢係冇，佢根本就係要人攻。不過佢話我推甩㗎，佢用正向左邊膊頭撞。我就覺得犯規。因為佢嗰個前即係向前嗰下唔係向波嘛，向人。但係如果即係打橫個動作係打橫，打橫掃係啦。但係如果佢係孭身位，轉向個人係向住個波，用右邊膊頭撞低我咧。即係大家一齊去嗰個位。係啦，大家一齊係膊頭撞膊頭咧，我覺得冇分。但係佢正向用左邊膊頭，根本就係要人唔波噶嘛。因為佢冇意欲，個波已經俾我踢咗喺後面噶嘛。係咪先？咁佢即係擺明撞人啦。你唔好理我。或者抽水咯。係咯。佢話佢冇分。如果我睇得唔清楚個位，不過我見到你跌咗喺度。即係個解釋係咁咯，佢正向咁樣擺明係撞人啦。咁佢話人哋推甩腳，咁好多人哋推甩腳，你咪撞交人先，係咪先？抽水咯，可能係。抽水即係可以。抽水都係犯規啦。係啦。可以咁講。如果係咁嘅。如果佢轉到身用右邊膊頭咧，我就覺得冇犯規啦。因為佢向緊個波嘛。係咪先？我都係嗰句，踢得街場多咧，硬係乜都話膊頭撞膊頭冇分。哦。我唔知啊，你踢得最多衰咪冇睇你。哦，係啊，我都可以睇翻嘅。如果係好似你咁講就係咯，合理啲嘛？你轉到身，你用邊？似抽水咯，係咯，你轉到身用右邊膊頭撞低我嘅，我覺得合理。但係你冇轉身，擺明。如果大家向波拍膊頭。係啦，佢係根本佢個正向個身根本係擺明左邊膊頭撞我嘅。可以向波嘛？睇下咯，今晚。我個理論係咁。因為具體我都睇。我知。就見到你兩個跌咗喺度咯。佢唔夠我快撥走個波嘛，佢咪話我推甩腳。好多蚊啊！
許日新。嚟料咯，嚟料咯！係咪幫手拍片㗎？見你好似有啲興趣喎，見你好似有啲興趣，見你對呢個攝影好似有啲興趣啫嘛。嚟啊！嚟去傾偈。咩啊？你阿 Frankie 傾波經啊？佢都唔影。好似好辛苦喎，見到你。搞咩咧？似肚痛喎。我可以錄晒我把聲。照講，照講，唔驚啊！你平時嗰啲乜嘢我都係咁錄㗎。有冇食咩好嘢咧？最近有啊，食冇嘢做咪去食嘢。咩啊？放題嗰啲啊？自助餐啊？落得唔好而家。嗯？笑晒我呢次，我可能今晚好多 VR 嘅我諗。剪出嚟咯。文進都剪咗段啦。又要剪精華呢個都有最基本咯。嗰個燒肉幾抵食。OK 喎，百零蚊啊兩個。聽到我有痛苦嘅聲音嘅。咩啊？錄晒咯，冇嘢㗎。大家聽下。哇！
係咪計有冇計時啊？你錄影見到20分鐘就係即係計呢個時間。你開始錄影20分鐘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咁唔使知道幾多。即係我話幾點開波，幾點開波噶咯。你可以提早。咁又冇。所以呢度呢條都拉到呢度，同埋而家呢度都成條拉好痛。上次文進嗰次，我落地落得唔好。上個禮拜啊。唔係我冇我唔想揀呢邊落地，跟住將個人移過去呢邊，點知咁樣都屈到。而家呢度咁樣全條都拉到，呢度而家最嚴呢度。一傷咗咧，是打個位就會有時掕到其他。就下啊嘛，你其他位啊傷埋。我買 L 又贏咗嗰啲，全部輸晒喺波度。買波，跟住所以唔買波。大唔大咧？我有一個月前都賴一贏。買 L 又有90%贏，跟住買波有80%輸。好難買啊！假球嚟嘅，即係玩下 OK 咯。佢話你都係贏啊！佢話你跟佢買。嗰日 OK 咯，即咁你唔係一日㗎嘛？即係計贏啦，唔計輸喎。咁死得啦！贏嗰時買多啲咯。咩？贏嗰時買多啲咯。咁可能就變翻輸咯。我就係咁咯，有一日就係咁咯。即係諗住個勢好似 OK 喎，咪再嚟一嘢。所以都係慢慢玩住。所以我多數都買高水，即係如果有得揀，我覺得一定有想買嗰場。如果見到我想買嗰個買上下嗰啲，如果高水嗰度，我多數買高水。高即係我覺得，即係如果佢一個1.9，譬如話一個1.8，或者1.7，一個2點，有時咩2.01或者1.98咁。咩啊？呢個你呢個係買咩先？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係我通常我好少買贏和輸，多數都係買上盤啊、下盤啊、大啊或者細咁樣喎。咁我會覺得嗰場我睇到，即係主客和啊？唔買主客和，即係唔買3個，即係你一係讓球主客和，即係一係讓球上盤，一係讓球下盤咁樣。讓球亞洲盤，一係贏讓球，一係贏啊！得2個 option 啊！你買3個 option 嗰啲好難，即係譬如話。你係買，譬如話你覺得讓1.5球，你買上定下咁。即係嗰啲角球大細啊、入球大細啊。我通常都唔會，如果低水多數都唔買，即係你要中多啲高水先掂。如果唔係你狂中1.7幾啊、1.8，你最後你冇啊！你贏2場輸1場，其實你10場裏邊贏6場都係會輸。好嘢，博士，有黑。即係咯，就係咁咯。所以我多數都買1.9幾、1.95啊，或者有時我想買嗰樣嘢，如果見到2，我會即刻買咯。所以咪就係，因為我都計條數啊。好嘢，因為都計條數，即係你譬如1.6幾、1.7幾，你贏2場，跟住買一場輸翻1.6幾嗰啲就1.7幾。係啊，所以你贏2輸1，咁你都係贏唔到錢咯。你可能都係攞翻個本咯。所以一定要買1.85以上，如果唔係你係冇得打。係咯。咦？呢個係邊個？喂 ，hi。使唔使啊？你怕唔怕俾蚊咬啊？唔怕，你嚟咯喎。蚊拍水呢度。
咩話？長褲。哦，長褲長褲，哦，好好。傾下偈喎，咁遲嚟嘅？哦，睇下波嘛。我拍埋呢度啊，因為佢仲有4分鐘到，跟住就完，然後就下一節係。但 L 其實幾好買，佢如果你嗰兩隊接近，你買佢時長之後打嗰個時間大，咁基本通常佢都接近咧，佢就會打得好激烈咧，就打到30幾分鐘咧，咁就買，跟住就買去擊殺數大。咩？講多次 sorry， 啱啱整緊嘢，聽唔到，講多次。咩擊殺數啊？即係我話佢其實都係 L 有得買擊殺數兩隊，跟住或者單邊擊殺數。咁如果佢通常單邊擊殺多啲咁通常單邊擊殺數都係開16至18咁樣嘅。如果佢話全隊全場擊殺數可能係28咁樣。咁要兩邊接近嘅，多數都會開個擊殺數係大嘅。係正常。佢哋兩邊係差唔多嘅，咁佢咪會打，佢咪會個時長咪會，通常佢有28至32分鐘咧，都有得即係叫做32分鐘大定32分鐘細咁樣。咁其實嗰啲其實都暫時嚟講，我覺得幾好買咯，因為中。易中啲咯。但係佢有咩㗎？佢嗰啲好多時。咪個賠率得唔得？O K 㗎就係，因為佢開大細咁，即係好似角球大細咁。但係你買嗰啲如果 L C 幾多？咪譬如左右兩邊咁，有得買單邊擊殺數咁㗎嘛？咁佢幾多倍咧？咪你預兩邊可能1.8、1.9咁咯。哦，都高少少咯，高少少咯。咁佢高個波少少咯。佢平均可能1.85度啦，即係兩邊。咁佢即係抽起15% 水。係咯，大概係咁。咁正常。但係我通常就會買高水，譬如話佢嗰個1.5，因為佢有幾個盤，咁譬如話佢有譬如話28分鐘、29分鐘、30分鐘、31分鐘咁樣，咁我咪可能如果我係想買佢大嘅，咪買31分鐘嘅大咯，咁佢咪會可能會有1.01啊、1.02咁咯。所以其實都 OK， 即係暫時你知道嗰啲隊都係悶嘅，都係淨係喺度龍嘅，咁嗰啲咪唔會殺好多咯。即係你識，因為可能佢哋開盤嗰啲而家，因為佢呢個我買嗰個咧，佢係新開呢個項目，可能佢都冇，未必好有經驗。不過最緊要你買，唔係好完善咯。你買佢就已經抽起15%水，咁其實佢都有着數嘅。其實你最緊要長買咯。係咯。佢唔驚你咩咯？係啊，冇錯。即係你長賭就你中咗已經係蝕咗15%俾佢。長賭必輸㗎啦，呢啲就係。咁但係你如果你中得好多次嘅時候，咪唔輸。你係咯。同埋通常，如果我有睇冇信心嗰場就算。咁所以通常買嗰啲都會有信心，所以都 OK，我覺得都。易中啲啊！感覺易中個波。易個波啦，條波假波。好似曼城咁，曼城對修咸頓都入唔到波，咁你呢啲咪入唔到，一球入唔到。佢一定死咯嗰啲。你冇諗過會咁喎。即係好似我嗰日咁，我未開波已經即刻一開波已經未開波已經一早買咗巴塞皇馬。佢都一開波已經做咗，開10幾20分鐘。不過都冇辦法，最後都係玩得多定。雖然我冇輸，但係花咗好多時間，最後都係冇乜贏。贏唔到錢。你中嘅喂！
你中嘅率一定要有60%以上先至有機會咩？除非你話你有成日中嗰啲過關咁樣啫，如果唔係你都係冇。